當 XX 遇上 XY 係同一個世界，定係進入戒備狀態 XXXY 男女拆解。Hello，我係阿 Jane，我係 Heidi。喂 Heidi，你哋以前溝女溝仔嘅時候咧，用乜嘢交友 app 㗎？以前講緊細個嘅時候，應該我嗰個年代應該係 ICQ，即係好細個 ICQ、MSN， 你係咪啊？最開頭最遠古就係 ICQ， 但係咧我記憶中咧，以前啲哥哥姐姐，即係大哥哥大姐姐已經好似玩嗰啲 Yahoo 有緣人㗎啦。Yahoo 有緣人我未玩過。好老土㗎啦，好老土㗎啦，呢啲係骨灰級嘅遠古啊！我哋細個啲嘅時候，初中啦就開始有 ICQ， 咁就由 ICQ 識人開始嘅。但 ICQ 點識？ICQ 我印象中係我要問你抄咗個 number， 跟住我先再 at 你㗎嘛。嗱兩種咧，一種就係你本身識個人，你就攞 ICQ number， 就好似而家攞 IG 啊，攞 WhatsApp 咁樣啦。一種就係你喺 ICQ 入邊咧，你可以自己揾一啲你興趣嘅人。ICQ 有樣好。我記得佢好似有個功能叫做 Right Page 啊，白色的紙，唔記得點解係呢個名，但係咧佢可以喺入邊咧 set 你想揾嘅嘢。而家好似冇一個交友 app 可以俾你咁樣揾嘅，你可以揾幾多歲至幾多歲？例如我揾15至17歲，我揾中意濱崎步咁樣啦。以前可能我哋興嗰啲咩嘢，中意少爺占，中意濱崎步可以真係揀晒嘅喎，中意咧。踩板咁樣啦，跟住真係喺度 search 香港嘅加埋，咁啊 search 到你嗰啲 online 緊嗰啲人嘅喎，真係咁樣可以，即係真係可以咁樣 at 到佢，然後對方 accept 你就可以同佢傾偈啦。係啊，我印象中我哋當時開始玩都有已經係咁樣識人㗎啦，識到都真係識到唔少人嘅。其實男女都有啊，唔好話。我記得我嗰陣時因為 ICQ 嘅時候咧，我小學，跟住咧小學嘅時候咧，我未發掘到你呢個 function 嘅，但係咧我哋小學嘅時候咧，大家同學之間互 at 啦，最中意就係改嗰個 status 啊，同埋嗰個名要改到好 MK 嘅，即係有勁多標點符號咩唔知乜嘢最愛的乜乜咁樣。跟住我記得我自己以前嘅 ICQ， 你記唔記得自己 ICQ 名啊？我以前 ICQ 改過幾代嘅。係啦，我以前 ICQ 用得最長嗰個名就叫流星雨咯，但係嗰個語係語言個語咯。我以為你話唔係咯，語言個語，流星雨咁。因為你個名有個語字咩？唔係。冇㗎。好，呢個都好，但係就好 MK 喎。記得因為嗰陣時興流星花園啊。呢個都文青 MK 文青風㗎咯。係 MK，但係要加好多標點符號，咩星星、心心啊、動車。嗰啲通常都好難打㗎，要 copy and paste。係啊。呢個受唔受歡迎啊？通常啲名都有影響嘅，因為當初 ICQ 個年代，你靠個名去睇呢個人嘅啫嘛。咁你啲名就改得靚。都有着數嘅喎。小學就好似可能未去到話你真係因為為咗要 flirt 邊個嘅，但係就係嗰個同輩大家興改呢啲名，就覺得自己好似好潮啊、好 in 咁樣。有啲火焰咯，印象中。跟住 status 咧就要改最近嗰啲心情啊，今日好傷心，即係冇咁普通嘅，但係硬係又要攞啲歌詞搞到自己好似好有深度咁樣嘅。我記得嗰陣時最興一隻歌，啱啱玩 ICQ 嘅年代就係。也許相戀這條路，擠迫的懷抱，嗰啲呢啲歌啦。咁我印象中，直情我連隻歌都未聽過，我已經見到好多呢啲歌詞啦。即係咩不可跳舞咁樣，我想咩嚟嘅咧？我之後先知。仲有咖啡杯都企不穩。係啦，即係呢啲啦，呢啲當年嘅嗰啲 K 歌啦。係。喂，咁樣開始嘅，以前即係所謂交友可以喺網絡交友嘅年代係咁樣開始嘅，揭開序幕嘅由 ICQ， Yahoo 有緣人嗰啲都係好小眾啦，我估。但係你哋，我想問你以前，譬如你份 interest 咁樣，你揾到個人 at 咗佢，我又中意濱崎步，咁你開場白會同佢講咩啊？喂，以前興一個 standardize 咗嘅開場白㗎，唔使諗㗎。我而家唔記得咗嗰個簡稱啦，即係譬如有幾個英文字母嘅 A、S、L 咁樣啦，例如咁樣先啦，即係好似係 H 係年紀 ，S 係性別 ，L 係 location 咁樣啦。咁潮嘅咩？當年一開波已經係直接有幾個英文字母問號咁樣㗎啦，就唔使細個有咩開場白啊，都係咁嘅啫嘛。跟住直接答幾多歲？我15歲，我咧住邊沙田咁啊，可能係啊，答住邊係講住邊個區，住沙田跟住咧就中意唔知乜咁樣。
咁樣開始嘅，跟住之後先至再講落去㗎。哦，即係等於好似而家有啲咩 A0、A1，跟住就傾咗一排先交換相咁樣，可能不過依家可以諗多少少，喂，有啲似而家某隻交友 app 嘅嗰隻佢叫咩名啊？Hey Mandy 講唔講得個名？Hey Mandy 咧，佢又係類似少少 ICQ 係純文字嘅，冇相嘅，冇相嘅，要相咧就要自己傾偈傾到大家想交換咁樣嘅，咁樣咯，即係有少少懷舊啊！我聽啲人講嗱，我自己好似就冇玩過 Hey Mandy，但係我有啲朋友有玩咧，咁我就知道原來有少少懷舊翻 ICQ 年代嘅浪漫啦，即係純文字討論。ICQ 最懷念就係佢嗰個上線嗰個火車聲啊，係咪火車聲啊？當年嗰啲聲啊，同埋卜卜卜嗰啲咧，我係咪啊？有某啲人上一 online 咧就會卜卜卜啊，好似嗱，好似可以教嘅，係啦，好似有得教嘅。即係當年因為加上仲未興未興 smartphone， 咁咧你要同人哋用呢啲交友平台去玩咧，你一定要喺屋企等住上網啦，或者你開住安住 line。因為放學第一件事就係衝翻屋企開電腦，開 ICQ， 係啦，就第一個要開嘅程式啦。係啦，哇！呢個真係因為好遠古時期啦，跟住到後期唔係都唔係後期嘅，之後慢慢好似係有 MSN 啦，咁但係 between 呢兩樣嘢之間咧，仲有樣嘢叫 Xanga 嘅，即係雖然佢唔係我嚟溝通，但係我嚟寫一啲好似懶係心情日記咁樣嘅嘢啦。咁有得 private 同 public 嘅，我記得，即係有少少似 Instagram 嘅概念，但係佢係類似論壇文字版。ICQ 應該係同 Xanga 平衡一段時間㗎。ICQ 興先嘅，之後我諗2000年打後0102開始就興 Xanga。Xanga 我印象中嘅啫，佢都係喺一班潮人圈子開始先嘅。印象中係啲設計師啊，嗰類人啦。咁之後就慢慢開始到普遍嘅，開始多年輕人都或者大學啦或者中學啦都開始用 Xanga。我係應該初中 Xanga，應該可能初中嘅時候。不過 Xanga 佢始終唔係取代 ICQ 噶嘛，佢係另一種嘢嚟噶嘛。係 ICQ 就真係純通訊。Xanga 就係將自己嘅日常擺上去。我想問你 Xanga 嘅時候，因為我初中咧，我哋嗰個圈子入嘅 Xanga 係好無聊嘅，即係今日咧我幾點翻到學校啦？個老師唔知點樣鬧咗我哋點樣遲到，跟住小息做咗啲乜，lunch 又做咗啲乜，跟住幾點屙咗個屎，幾點放學，係好無聊嘅。我哋初中，所以喺你嗰個界別，你哋 Xanga 你會打啲咩？好有深度嘅。我哋嗰個年代已經要靠 Xanga 嚟到突出自己㗎啦，因為就好似幫品牌諗點樣突出一樣，即係。喺 Xanga 係自己定位嚟㗎啦，因為你平時就係靠你自己着衫講嘢之外，咁人哋就唔知你其他嘢㗎啦嘛。即係你要打啲好有深度嘅嘢咯，係嘛？即係抒情文。印象中理論唔知乜嘢。印象中我 Xanga 嗰個年代，我就當寫散文咁寫咯，我就小眾嘅屬於，因為正常一般人都係可能。講日常啊，都已經係可以擺相㗎啦。咁只不過佢唔係好 user friendly 嘅嗰個年代，佢唔係咁簡單嘅。佢要你自己，如果你要有啲字中間有啲相咧，好似你自己排版咁咧，你又要自己揾多個外邊嘅網站咧，擺咗啲相上去，跟住揾個連結再 copy 翻落去，係啦，擺翻落去。跟住不過佢好多 customize 嘅嘢俾你玩嘅，你個 Xanga 個排版可以排到好少女風或者好無印咁樣，又可以加配樂。咁啊，好突顯到自己性格嘅嗰個年代，我覺得佢反而比 IG 甚至 Facebook 都嚟得個人化啲嘅。老實講，咁嗰個年代就要，因為佢同埋佢未係一個好短 content 嘅年代，佢寫 Xanga 你唔會係一句寫完嘅，係寫好大篇㗎，你會有一段嘢嘅，咁所以你會寫一段嘢出嚟咯，咁所以會多啲自己感受嘅。同埋有陣時你溝仔定溝女都好啦，你一定會 stalk 佢 Xanga 嘅。即係你對嗰個人係興趣，因為你除咗可能有去 MSN 或 ICQ 都好啦，但係你就係睇到佢 status 啫嘛，跟住你想知佢更加多嘅嘢咧，你就一定會去 stalk 佢 Xanga 啦。咁我覺得 Xanga 係有 private 同 private 噶嘛，有 set。係啊。但係如果你想 stalk 個人係 private 咗咧，就要點樣先睇到啊？我唔記得啦。都係要 send 個 request 咁樣。即係佢 accept 咗先睇到。係啦。哦，係。嗰個 Xanga 呢個年代咧係顛覆咗以往追男仔追女仔嗰個
方式㗎，係啊，個概念唔同咗㗎。而家諗翻係嘅喎。以前我哋追一個人靠平時認識，靠可能問朋友佢係一個咩人。但係 Xanga 興起個開始呢個年代咧，就係你可以試。如果你識咗佢，或者甚至你未識佢，你已經係 Xanga。哇！我睇晒佢咁多篇嘢。我大概知道佢咩人，我可以投其所好嘅咯喎。係啊，已經個 tactics 唔同啦，係咪？追女仔追男仔個 tactics。咩啊？同埋如果你係有一個 potential 嘅 target，你又會特登打篇嘢俾佢睇，即係你明知佢會 stalk 你。係啦，再演變好多玩法。係啦，我就再投其所好。啊，佢中意情深深雨濛濛，我係咁講情深深。我趙薇個頭好靚啊，今集個頭係咁講。哇，古巨基今日個頭髮似真頭髮。係啊，講好多呢啲嘢。即係好間接地投其所好。呢個開始咗即係網絡交友嗰個時代啊，同埋分享咯，可能自我分享。因為如果你話 before Xanga 之前你冇咁多嘅資訊途徑可以分享自己嘅話，你就真係要認識嗰人你先知。我哋啲前輩咯，我啲前輩咪嗰啲 Yahoo 有緣人啦，甚至嗰啲 Yahoo 有緣人咩玩法？咪好似登個 post， 跟住你有興趣呢個人你就 upload。我都唔肯定，但我印象中係咯，即係有段字俾你打，可能限咗字數嘅。17歲寂寞的心 Lonely Heart 等待你嘅探訪咁樣咧，寂寞的心等待你嘅探訪咁樣。跟住可能係以前玩 Line 嗰啲又係。我唔知玩拉係點嘅，玩拉係咩叫玩拉啊？即係我哋而家個手機，即係仲未有網絡時代嗰啲90年代初咧，你聽軟爛啲歌咪講玩拉嘅。死啦！我唔識啊呢個。即係呢個係啦，即係遠古嗰啲唔探討太遠古嘅嘢，我都唔係我再之前嗰啲事。不過即係慢慢演變咯，玩拉嗰啲就真係你係要靠即場嘅講電話去認識一個人啦，你都要慢慢傾啦。係啊。但係由網絡時代又有 Xanga 嘅年代開始，就變咗係你可以透過一啲網誌去認識咗一個人先啦。呢個係顛覆咗以往溝女溝仔嘅文化。跟住就順帶一路 Xanga 連帶住就係 MSN 嘅，我記得，即係佢哋係同時間嘅可以。但係 MSN 開始慢慢興起嘅時候咧，就 ICQ 慢慢沒落。印象中係啦，即係 ICQ 興咗先啦，跟住慢慢演變到有網誌啦，有 Xanga 啦，跟住搭住就慢慢 MSN 取代咗 ICQ，慢慢嘅呢個過程唔係一夜之間嘅。好似印象中 MSN 取代 ICQ， 我諗去到04-05年左右咯。印象中係開始之後就冇人用 ICQ 噶啦。MSN 最好玩你知唔知係咪？MSN 最好玩咧，你係瘋狂震佢咯，即係佢唔覆你，就係咁震。跟住如果對方嗰個你仲要無限個，可以係咁撳，跟住對方個電腦嗰個對話框咧就會係咁彈出嚟，係咁震。最開頭我都唔記得點解要轉由 ICQ 轉 MSN 嘅，因為好似 ICQ 仲多啲 function 嘅。印象中 MSN 咧一定要用個 email 去 add 嘅，同埋冇嗰啲。但係 MSN 後期好多 function，因為佢仲可以玩遊戲嘅，我記得，仲有畫畫。係，跟住好似畫畫俾你，即係雖然都係好戇鳩嗰啲小畫家嗰啲畫畫。可能嗰陣時大家仲係用 Windows 多，所以 MSN 砌落 Windows 度好似方便啲係嘛？印象中係咁咯。應該係 function 多啲咯，我覺得。咁樣開始就變咗攞 MSN 咯，就唔係攞 ICQ 咯。其實個模式一樣嘅，係去到再演變到 Facebook 先係另一個時代啫，即係再隔幾年。但係如果你去到 Facebook 嗰個時代，已經由 MSN 都完啦，已經玩 SMS 㗎啦，即係大家要同台 send message。即係因為有智能手機，開始有智能手機之後咧，大家就可以手機好方便咁同台 send message 唔使錢。SMS 就一早有㗎啦，SMS 就以前係要錢㗎嘛。以前就要同台咯，所以。90年代嘅嘢嚟㗎啦，咁呢啲係即係2000年代之前嘅事嚟㗎啦，即係 SMS 其實係同期嘅，只不過 SMS 係你已經識得嗰個人㗎啦嘛，你冇得咁係冇得 approach 一個唔識嘅人，係啦，你冇得唔識，你拍拖就會大家轉一個台咯。係咁但係如果係講緊交友嗰種，你唔識去邊度識嗰啲咧，就一定係透過 Facebook 啦。即係 MSN 之後就 Facebook 啦。MSN 之後就係 Facebook。MSN 都已經唔係可以 random 揾人㗎啦，印象中。哦，係咩？MSN 已經因為要用 email 㗎啦嘛。哦，所以你有一個 solid 嘅 email 你先可以揾。係啦，係啊。所以 MSN 我覺得係少咗啲樂趣㗎啦，已經。哦。我哋 ICQ 年代咧，我哋又好似唔敢約出嚟。其實都試過嘅。我想問你細個有冇約過網友啊？見過啊，初中已經有試過。你以前有冇打 online game 啊？即係我唔知啊，你中學有好少，我唔係屬於成班 friend 一齊去落網吧打嗰種咯，好偶然打咯。哦，我冇經過 ICQ 同 MSN 識
唔識嘅網友啦，但我有打 online game 識網友咯，跟住再約出嚟見面嘅。但好細個嗰陣時係咪嗰啲戰隊嗰啲啊？即係打仗嗰啲喺個咪係啊！度。以前嗰啲 online game 咧，仲要好興咧，你打下去到某一個位置咧，就係有啲唔知咩情侶服務，即係你可以我個人物同你個人物喺個 online game 度可以結婚嘅，咁結婚咗我哋成為夫婦關係咧，就可以有個連結，即係有趣喎！邊隻 game 嚟㗎？嗰陣時嗰個好似叫童話 online 啊。因為我就完美地 skip 咗嗰啲 online game 年代嘅，嗰啲咩跑 online 嗰啲我唔識㗎，全部都唔。跑 online 都係我個年代，但我冇玩。但我玩嗰個童話，即係普通嗰啲 online game，跟住就因為其實都係好 random，你去唔知點解 match 咗嗰個男仔啦，跟住就我哋結婚去領取嗰個咩情侶嘅 benefit 嘅任務咁樣啦，跟住之後就 keep 住有講嘢啦，然後我哋就有約出嚟見面咯。咁有冇後續啊？因為嗰陣時都太細個啦，個後續係咩咧？個後續係可能因為我哋瞓呢個網絡世界已經 kind of 結咗婚咁樣啦，已經完成咗件事咯喎，熟悉咗呢個人，覺得自己好似真係都算係一個情侶。咁但因為太細個冇做啲咩嘅，但係因為你結交咗呢一個關係嘅時候咧，都會傾電話㗎，即係就算你見面嘅時候都會係咁傾電話㗎，係啊，幾正喎。係啊，但係見完出嚟之後，last 幾耐啊？最後我諗幾個月嘅事，我都冇記得，太細個啦。已經經歷咗結婚離婚，係啦，已經結咗婚啦，離埋婚咁樣咯。咁呢個 online 嘅game 興咗之後，咪唔使再玩啲嗰啲交友嘅嘢咯。我玩呢個 online game 講緊，真係好細個，6年級初一，即係中一，6年級至中一呢個階段啦。但係玩 online game 嗰年咧，我係真係基本上足不出戶咁滯咯，即係放學翻到屋企就即刻打機啦，跟住咧打到冇點數就落街充值啦。咁星期六日咧就係同嗰啲 friend 咧喺度長拎住部電話煲住電話粥咁喺度打機咯。呢個犀利喎！係啊，呢個已經係好似持續咗成年嘅，打到去可能已經一個好高嘅 level，冇乜突破之後先冇再玩。興唔興出嚟打㗎？即係興去網吧一齊成隊 team 成隊人一齊。我嗰陣時唔興喎，我嗰個圈子唔興咯，係啦，因為嗰啲係 mission 任務，即係可能唔同你哋，可能打一個戰隊。係 mission 任務式嗰種，我哋都係戰隊式嗰種，就好似喺同一個地方過癮啲，就會開心啲咯。有一段時間有一齊咁樣玩咯，不過我就好快就俾其他嘢吸引咗啦。例如咧？其他唔記得咗，係咪 A level 啊嗰啲咯？哦，讀書嗰啲咯，係嘛？ Okay. 都係嗰啲啦。咁啊，而家諗翻，我哋幸福過我哋啲師兄師姐少少，即係喺交友識仔識女方面，即係多元化啲。以前就好老土噶嘛，你去人哋啲，你一係就識自己中學校啲人啊，係咪？一係你就最多你係去人哋學校門口等啊，球場啊，會㗎？去咩溜冰啊？即係我意思，你溝女嘅時候，你會我未試過，我人生未試過，即係我哋大啲已經係網絡時代啦嘛。因為我哋初中嘅時候睇啲大哥哥姐姐，就係門口會有人等放學噶嘛，即係接我哋啲師姐放學啊，隔離學校啊，附近學校啊，又或者喺啲球場附近啊，或者喺嗰啲快餐店啊，或者以前仲興啲嗰啲可能阿波羅嗰啲食雪糕啊，嗰啲就好多唔同地方嘅，可能即係再文藝啲要去自修室啊嗰啲咯。咁之後我諗而家都一定有嘅，喺物理上認識一定有嘅，喺現實世界認識一定有嘅。不過多咗好多唔同渠道啊嘛。而家以前就真係要有緣見面咯。係啊，依家咪Facebook 其實有冇嘢 stalk 咧 ？Facebook 我都冇印象，但係我覺得 Instagram 多嘢 stalk 過 Facebook 噶，因為你 Instagram 你可以好似多啲資訊，你又有 story 啦 ，story 係一啲即時啲，因為 Facebook 初期係冇 story 呢個功能嘅，係到 IG 產生咗之後 ，Facebook 先再同時間好似 Instagram 咁加咗一個 story 功能。如果唔係，你就係一個 fixed post 嚟嘅啫嘛。咁嗰個 fixed post 一定係精心諗嗰個排版，精心諗過嗰個文字，跟住再去出嘅。其實都已經幾好，係咯，係社交媒體嘅演變嚟嘅，呢度已經蘊含咗社交媒體嘅演變史啦，係嘛？即係最開頭 Xanga，大家都長篇大論，好精心雕琢篇文啊，或者啲相都排個版啊，啲相都影靚晒啦。雖然嗰陣時未興咁多執相啊嗰啲嘢啦，未有啦。但係之後去到 Facebook 都係未去到話真係好簡短嘅，啲相你都揀過噶嘛，你唔會一影完即刻直出噶嘛。但係去到Facebook 就係啦，Facebook 興咗幾年之後就 Instagram 啦，Instagram
開頭都淨係佢係一個俾你加 filter 嘅 app 嚟嘅啫嘛，最開頭。佢之後係因為所以佢都唔係咁即時嘅，開頭 Instagram 你都唔會即時知道嗰個人佢琴晚食咗咩餐廳，都唔係咁樣玩噶嘛。但係咯，後期 Instagram 就參考咗其他 app 嘅功能啦，印象中係嘛？佢咁就可以加埋就加咗啲即時嘅嘢落去啦。跟住就變咗個 story 就變咗係我即時拍嘅嘢啦，唔用腦喎，唔使雕對文字，唔使諗鏡頭點擺位，總之個刻亂咁影嘅影咗就係即時嘅嘢，咁就變咗又係另一種演變咗好多嘢啦。係啊，所以以前你 stalk 一個人咧，你 stalk 咩 Senga 咩 send 乜都好啦，你都係 stalk delay 嘅文字，同埋 delay 嘅。一來又 delay 啦，二來你 stalk 緊一堆文字啦，跟住但係你 Instagram 即係 Facebook、Instagram 開始你就係 stalk 相咯。即係你 Instagram 你一打開你個 page 一堆相，咁如果你真係對呢個好興趣，你就會逐張相好多明星嘅關係係嘛，男女嘅關係都係俾人哋喺驗屍咁驗啲相，哇同一張牆紙喎，咁樣揾翻嚟㗎嘛。係啦，同一個場景喎，時間又差唔多喎，咁樣。所以而家慢慢就要變到所有嘢咧留咗痕跡咧，就好難俾人哋，好難走出人哋嘅。係啊，嘅觀察啊，咁但係你會唔會咁仔細去睇人哋嘅 IG 啊？喂，如果你對嗰個人有興趣，咪會咯，即係好似 Senga 當年嘅 Senga 或者當年嘅 ICQ 一樣，你認識咗嗰個人之後，你會係咁睇佢嗰啲 info 係嘛？咁變咗而家嘅媒體，即係而家個年代嗰個媒體，你咪用翻而家嗰個眼光去審視啫嘛。係，即係如果你新認識個人，喂，如果佢係 public 嘅，你都會喺 IG 係咁裝晒佢啲嘢，望晒佢啲嘢先啦。正常係咪會㗎？其實都會嘅，即係可能你對嗰個人有興趣嘅時候，你會好情不自禁地逐張相喺度睇，仲要睇埋晒所有 highlight 嘅每一條片咁樣。睇晒嘅你會？我會㗎，如果我真係對嗰個人有興趣。新識啊，唔係都係前提，我對嗰個人好有興趣咯。有興趣如果純粹新識，可能我就立一立我就算。如果有興趣，你會睇晒？我會睇晒。有啲乜嘢位會令你加深興趣，或者令你哇即刻冇晒興趣啊？可能如果個人新認識嘅話，可能係嗰個人好靚仔啦，我覺得。咁再加上基本啦，即係你睇相已經係靚仔，知道靚仔㗎啦。係啦，咁再加上係可能我份認識，可能同佢溝通過，我覺得佢性格即係初步認識嘅性格，我都覺得對我係吸引嘅。咁我就性格即係喺啲 post 度見到個性格。唔係，即係如果新認識，咁我總會同你講嘢㗎，即係我唔會行過同你擦身而過，就哇好靚仔，然後係咁 stalk 你㗎嘛。我唔會啦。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如果係純粹靠睇 IG。你會喺啲乜嘢位 touch 着你，或者令你覺得或者其實如果齋睇 IG 嘅話，好少有位會 touch 着過你。除咗你講，好坦白講，你睇 IG，如果我唔係因為從我對你嘅交談認識對你有興趣嘅話，咁我一定係睇你嘅身材同睇你個樣咯。咁即係睇 IG 只係加深你嗰個睇清楚人哋嗰個身材啫，係咪咁意思啊？因為你 IG 你唔會有嘢影響你個性格上啊，或者去應該你可以呢一個身材係其中一個部分。第二個部分就係如果我份認識你已經覺得你呢一個人好有魅力，我好想認識你多啲。咁我喺睇你嘅相嘅同時嘅，咁你未必個個人都搲開晒件衫影相俾你睇噶嘛。咁你睇你嘅相咁咪就可能大概了解可能你係好中意去旅行嘅，或者你好中意飲酒嘅，或者我唔知啊，你可能有啲。你好中意游水定點樣？你會睇到呢個人大概估佢有啲咩興趣，或者睇佢平時中意着啲咩啊？諸如此類咁樣。喂，會唔會有啲人咧，佢啱晒你個樣嘅要求啊，靚仔啊，大隻，但係睇完之後你即刻冇 feel？例如我舉例先嚇，好多自拍嘅，會唔會有影響咧？都好似有喎。唔係，因為我唔中意啲好自戀嘅男仔，哪怕佢好靚仔，但係如果佢表現到話，我都覺得自己好靚仔。咁呢啲咪就係 IG，如果你去起人底嘅時候，影響到你個觀感嘅嘢咯，係嘛？呢啲就係。係嘅，係會嘅，係嘛？仲有啲乜嘢？但係有啲人可能覺得好吸引咧，即係可能對，即係一樣米養百樣人啊，係咪咁講啦？即係可能我覺得呢啲人唔吸引，但係有啲人覺得哇，佢真係好靚仔啊，仲要係咁派福利影啲自拍照俾我睇嘅。咁有啲乜嘢令你覺得好中意啊？好中意，可能如果我對佢有興趣之餘，而我咁樣 stalk 完佢啲 post，我覺得佢個人嘅生活都係好踏實嘅。踏實啊！踏實。即係唔會無啦啦咧 show， 即係好似錶啊。我唔中意呢啲嘅，唔中意呢啲嘅。因為好難講喎，有啲特別吸引嘅喎，有啲人我見佢好多女朋友嗰啲，佢係。即係嗰啲相、嗰啲 post 都唔係影自己多啦，係啊，影錶啊，影遊艇啊，單遊艇咁。呢啲撻你唔着，我撻唔着。問題喺邊度咧？問題係 show off 咯，都好穩重。可能佢唔係 show off，呢個係佢生活咧。
唔中意，唔係你咁你可以有錢，但係唔代表你一定要影，即係應該咁樣講。你社交媒體你影得相擺出嚟，就係因為你想將呢樣嘢俾人睇啊嘛。即係雖然係你生活嘅一部分，但係點解你會特別想將你揸軚盤嗰張相，或者你揸緊遊艇嗰張相，或者你戴緊 no 嗰張相特別 show 俾我睇啊？咁調翻轉啦，佢唔 show off 啦，佢好現實，佢 show 自己整緊冷氣，佢 show 自己點解成日都咁中意整冷氣？佢 show 緊自己住劏房上格床嗰張床位。我今日個床個位，我今日個執咗上格床嗰個袋啊！而家咧就少咗啲嘢啦，我瞓得多啲位。咁樣你會唔會有 feel 啊？唔係，即係佢唔係 show off 噶啦。好極端啊！啲例子成日都唔係咁你要 show 唔係 show off。我想揾清楚你個真正個核心喺邊度？你 care 個核心。我 care 個核心唔係即係唔好咁極端先。即係上次我哋討論過呢個問題就係你嘅才華都要有變現嘅能力啊嘛。咁所以應該咁樣講，我希望有一個男士，我對有興趣嘅男士，佢有穩定嘅經濟收入，可以照顧到自己一個穩定嘅安居樂業啦。咁如果你話劏房咁樣，咁當然可能對佢嚟講安居樂業，但係對我嚟講唔係。咁即係穩定嘅收入靚仔，但係如果佢 IG show off 自己有錶啊車，就即刻唔得。我就唔得咯。咁如果我中意啲低調同埋謙虛嘅人。低調謙虛。係啦。咁如果佢 show off 嘅唔係物質，佢 show off 自己睇緊啲咩咧？咩你可以好日常生活，即係譬如可能你同朋友 gathering， 我 post 咗一張朋友 gathering 嘅合照，或者可能你喺度讀緊書或者上緊堂，咁啱有個朋友喺隔離 snap shot 咗你，你覺得呢張相幾好睇，你擺咗上去，咁我都係逢呢啲相見到，佢係一個好認真唔知啊上堂讀書。喂，咁如果佢 show off 緊另一樣嘢咧，即係佢 show off 呢啲啦 ，show off 緊上緊啲20萬嘅課程啊，我 show off 緊我睇緊美國文學啊，莎士比亞我對文學冇乜太大認識，所以如果我純粹見到佢睇緊書，我應該唔係一個會深究去睇咩書嘅人咯。因為我對呢方面冇太。所以其實佢 show off 呢啲你就冇乜所謂。即係總之其實係睇佢一個你係好鋪張，下下都撈，下下都揸跑車嗰啲，咁我就覺得我唔中意啫，即係咯。主要佢太過，即係我應該咁講，就算唔好話睇 IG，可能我今日第一日認識你，如果你係一個一認識我就話俾我知，喂，我同你講啦，我好勁㗎，我賺緊幾多錢啊，年薪幾多錢啊，我住緊邊度豪宅，跟住我揸跑車，跟住又話喂我送一架俾你啊嗰啲，我就算啦，拜拜。喂，咁其實如果咁咧，一個人冇 IG 或者佢 IG 入邊好少嘢，會唔會好啲咧？可能對我嚟講個吸引性大啲，因為你唔知佢咁多啦，但係你可以自己 explore。咁今時今日如果話俾你知佢冇 IG 或者冇任何 platform，或者個 IG 入邊冇嘢嘅，你會唔會覺得奇怪㗎？冇 IG 會覺得奇怪，個 IG 入邊冇嘢咧，又未至於覺得奇怪嘅。冇 IG 會唔會你懷疑哇？會唔會有啲奇怪嘢啊？冇 IG 我唔係懷疑佢有奇怪，我懷疑佢係純粹唔想俾我啫。即係你冇 IG 其實好難生存過喺呢個世代，唔係即係當然都生存到，但係你好難同你自己嗰個朋友圈有 connection， 或者你係咯，我覺得啫。會唔會懷疑？譬如係識得係當識女仔嗰種識㗎啦，咁會唔會你懷疑冇 IG 會唔會係有女朋友啊，或者結咗婚啊嗰啲咧？我會覺得總之佢係有一啲原因唔想俾我咯，但係咁講真，我問一個人攞 IG 又未去到話我一定要同你發展關係先攞 IG，可能我今日識你第一日識你，我都可以問你攞 IG 嘅。但係如果你喺第一步已經好似唔想俾我，咁我當然唔會勉強你，但我就會覺得佢應該對我好有保留啦呢個人。係。你唔係嘅咩？即係你會同人，你會唔會同人講我冇 IG 㗎咁？未試過。咁因為真係有啊嘛，同埋我個名都易揾噶嘛。一問你就會俾佢噶啦。咁有冇試過女仔話我冇 sorry 我冇 IG？女仔又話冇 IG 啊？好似都未試過喎，都好係咯，好少會話冇嘅。係咯，所以如果呢個年代話冇就真係有啲奇怪。嗱，不過可能嗰啲係最多咪佢係本身係可能佢係。私人帳戶嚟嘅，咁你可能你 at 佢轉頭加你啊咁樣，轉頭 approve 你咁樣，轉頭有冇咗件事？可能都
會唔會有呢啲人咧？都有嘅，有嘅，應該有嘅，有係啦應該有嘅，嘅，呢個一定有啦。實有啦，係係啊嘛？咁你自己冇咁尷尬啊嘛？呢啲係咪？你自己就知咩料啦。你唔會即刻，你唔使即刻去做個拒絕嗰樣嘢啊嘛。係啊。呢個世代嘅呢一樣嘢都係好嘅，因為我聽人講咧，而家抄牌咧，以前抄牌你一定要俾電話。咁電話係直接打嘅話，係有啲人係覺得好尷尬，好直接得滯噶嘛。係。咁慢慢演變到我攞你 WhatsApp，咁其實攞 WhatsApp 都係攞電話啦。係。咁但係就好似感覺好少少。係啊係啊。咁而家我聽聞咧就係攞 IG 多嘅。因為依家係攞 IG 多，佢哋傾偈即係都係中意係 IG 嗰個 DM message 因為多過 WhatsApp。我覺得因為 IG 又想睇埋，一來睇到你有冇男朋友女朋友，一來咧就我即係睇到多啲嘢，我齋攞你電話我就睇得你個電話同你個頭像。係啦，睇唔到你嘅生活，睇到生活啊嘛，係嘛？容易多啲話題咯，我諗。都係嘅，都係嘅，都係嘅。咁即係咁你平時 stalk 女仔，你會睇佢啲咩？即係 I mean 你啱啱問我啦，嗱，如果你睇一個男仔佢咁樣 show off，你會好反感。咁一個女仔 stalk 一個女仔 IG，你會見到啲咩？你會覺得好反感？即係嗱，又套用翻啦。如果嗰個女仔下10個 post 有9張都係自拍咁樣，我會反感啦。咁你會唔會反感啊？我諗唔係反感嘅，但係純粹我諗係睇下係咪啱你 feel 咯。有啲可能佢全部係影譬如假設個女仔係個身材好嘅大胸嘅，佢全部相都係會有影低胸嘅。咁有啲人係中意噶嘛。係。咁可能你唔係中意大胸嘅，你咪冇乜特別 feel 咯，未去到反感嘅。咁其實好少會反感嘅，真係反感咪真係可能好誇張地都係一樣咯，好誇張地。喂，又咁，我突然間又諗起一樣嘢喎，就係話咧。假設你係中意大波嘅，咁你可能溝咗一個女仔，你都係因為某程度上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好大波啦。假設係咁先，咁但係咧，因為你知有好多男仔咧，就係佢明明就係中意大波，我溝咗個大波嘅女仔，然後同佢一齊之後咧，就喂，你唔準着得咁性感啊，你唔準着得咁低胸，咁。但係即係，譬如假如我係作為個女仔啦，雖然我唔大波，咁但係咧，譬如我作為嗰個女仔咧，就係會覺得，喂，大佬，你嗰陣時都係咁樣即係溝我啫嘛，咁你做乜有咩？即係你有咩資格去限制我？即係你I mean，你作為一個男士，你會唔會咁樣限制你嘅另一半？喂，你唔好着得咁暴露啊，唔好俾人睇蝕晒啊咁樣。因為我自己就冇因為身材大胸去揀邊啲人啦，咁所以我就未試過。不過咧，你話如果諗翻，我會唔會咧？我諗我本身如果係咁樣好性感嘅，我都未必中意嘅，可能即係我咁樣諗。但係有嘅，我聽過一認識之前梗係好吸引啦，哇！你勁低胸、勁短裙咁樣，咁識咗一齊咗就梗係叫佢收斂。咁我印象中係收斂咗嘅喎，真係會嘅喎。咁可能都係目的，大家各取所需啦，係嘛？如果直接啲講，係都係嘅，都係嘅。咁如果你即係交往咗一個女朋友，佢係咁要你幫佢影相，因為佢好中意打卡嘅，即係佢係一個瘋狂熱愛 po。打卡相喺 IG 要影到好靚盡善盡美嘅，即係我坐喺度，你幫我影張相啦，要影10幾個 take，喂，呢張唔好啊，你要再歪少少咁，你有冇呢個耐性啊？都有嘅，我覺得最緊要係大家啱咯，即係你中意影相嘅，或者你有一定嘅，即係你係可以接受呢個程度。因為其實呢啲行為都係嗰個人嘅一部分嚟噶嘛。其實你如果真係中意佢嘅，即係包括埋呢啲噶啦。你好難話我中意佢其他所有嘅嘢，但係我唔中意佢打卡呢個位，咁你真係唔夠中意佢咯。我覺得。我知咁 OK，咁可能如果係你依家假設你依家有個心儀嘅對象，你哋初步認識緊啫，即係未一齊嘅，亦都未去到話哇我好想同呢個人一齊啦。咁喺認識嘅地步，佢已經係咁話喂，我想幫你影相咁，你又會唔會？即係啱啱嗰個前提係你哋一齊咗啊嘛，咁你都一定係好中意呢個女仔先同佢一齊啦。咁如果依家係只不過我哋今日初步認識咗1、2次，都係仲係大家摸索緊對方嘅，但係每次出嚟咧就係要係咁影相啦。可能都影啊，喂你可能佢可能你假設我唔反感啦，咁可能佢就係會揀一個男仔想幫佢影得靚相，可能我就會呈現我自己識影靚相嗰個一面。即係為咗取悅佢。
可能係㗎。即係我知啊，即係所以假如你對個女仔冇 feel 啦，跟住你就唔想幫你影咯。咁又唔會嘅，咪隨便影咯，出啲力同冇出力嘅分別咯。OK 係嘛？有構圖冇構圖分別都有少少分別嘅。係。而家咧因為咧多咗咁樣大家約會啊，咁打卡打唔打對方啊，亦都有呢啲嘢探討嘅喎。見討論區或者啲朋友之間，即係甚至拍咗拖啊，從來唔 show 對方喺個 IG 都有啦。係啊，有㗎。咁或者你有啲人先見好多男女仔多啲啦，見好多女仔淨係去唔同嘅靚餐廳食飯打卡，但係永遠唔會影同邊個一齊去嘅。係。咁呢啲就會有好多想像空間啦。哇！呢個係咪有個有錢男朋友呢？定係佢每一次？因為佢係想 present 自己單身嘅。反而我哋唔係喎，反而我係覺得佢唔係單身喎。你女仔唔會咁樣去食靚餐廳唔 show。我女仔約女仔去食唔得㗎嘛？因為女仔同女仔食咧，多數都會合照嘅，就唔會淨係影一張相 po 出嚟嘅。得一個人 po 出嚟咧，就多數99.999%都係同一個男士都係同男士去食㗎啦。係啦，咁你認同啊？認唔認同啊？你自己會唔會啊？我自己 po 唔 po，另一半係好睇心情嘅，即係好睇我當下或者嗰張相，我覺得影得好唔好咯。咁一定係你自己一個影得好，因為首先我另一半就唔係好中意影相嘅，所以每次嗌佢影親相咧，佢個樣都係好似有鏡頭恐懼症，又好不情願咁樣嘅，係嘛？係啦，咁所以我就 prefer po 自己一個人多啲嘅。即係如果唔即係大家都有一個模式相處咁樣 post 定唔 post 咁啊合理啊，但係有啲人就會介意咁如果你回歸翻講緊我單身嘅時候嘅話，咁梗係 po 我自己一個啦，即係就算可能我同一個 day 出去，我都唔會 po 個 day。因為有啲人一齊咗咧，會介意對方冇 po 自己喺 social media 上面噶嘛。我睇過啲人嘅 comment 係分手咧，因為原來咧之前一齊咗幾年佢都冇 post 過出嚟啊。呢個就係一個分手原因。我諗佢係其中一個原因咯，即係怪佢嘅其中一個原因咯。咁其實 social media 已經係關係嘅一部分嚟㗎咯。但我亦都有睇過一個言論咧，係講緊其實感情越穩定嘅情侶咧，先至係，但應該話冇好成日 post 另一半嘅人咧，先係感情最穩定嘅情侶。我覺得係，我同意。係啊，因為我成日以前見一啲人咧喺中意 post Facebook、IG 好幸福甜蜜嗰啲咧，多數都係突然間散咗。係啊，啲人就係咁樣講咯，即係就話最穩定，即係最冷淡，即係好似最冇嘢嗰啲，就係反而係最穩定、最幸福，因為佢哋根本都唔 care 呢一個 point。即係唔需要話俾人知，喂，我覺得好開心、好幸福，因為佢本身已經真係好幸福啊嘛。同埋有啲大家唔知啦，即係見啲朋友圈啊，有啲男人啊、男性可能佢哋 post Facebook 哇家庭樂好爸爸，全部都係啲小朋友啊，去一齊親子活動啊。但係其實可能你知道嗰個圈子入邊嗰啲爸爸咧係會去玩嘅，去作樂嘅，即係營造一個好爸爸形象，就會覺得哇〜好嘢喎，玩 marketing 包裝喎，有包裝。即係而家有咗 social media 嘅年代之後，太多嘢玩啦，太多嘢包裝去定位，再做唔同嘅嘢啦。要包裝埋自己，啱啊。即係你本來係我係好粗鄙嘅，但係我中意喺 Xanga 度扮文青，又係一種頭先嗰種啦。即係平時可能好多嘢玩，但係咧就好爸爸啦，喺網絡世界俾人哋知道你好爸爸咁啊。幾過癮嘅，幾得意嘅。你自己如果投射嘅話，你係中意投射到自己咩形象？投射自己咩形象？你意思係 social media 上面？係啊。我覺得我都幾做自己嘅咯，已經。即係雖然我唔係我唔係一個抒情嘅人，即係我唔會打一啲咩長篇大論嘅嘢啦。但係我都係幾直接分享我諗到嘅感受。其實我冇特別諗要點樣包裝自己添。你咧？我自己以前講細個啊，以前咧就會好想去俾人覺得自己係唔同嘅，即係特別文青。我唔知我細個嘅時候咧，有少少覺得自己唔想自己成為一個普通平凡嘅一份子嘅，有少少懶係想懶特別嘅，所以。
我可能未喺 social media 嘅世界嗰個年代，未喺 social media 個時代開始嘅時候咧，咁咪冇特別渠道咯，咁咪最多 gel 個頭唔同啲咯，個髮型唔同啲咯，好似真係嘅。即係可能以前仲興緊分界，我已經唔特登唔分界啦，我已經整嗰啲，總之要非主流。係啦，非主流啦。跟住到有 Xanga，我咪可能 Xanga 人哋寫嗰啲，我就寫呢啲。人哋係烏哩單刀花哩花碌嘅，我就玩無印風咁樣咯。跟住係啊，有少少呢種。咁你好有諗法喎，因為我以前寫呢啲嘢，我完全冇咩特別任何嘅諗法。係成長嘅一部分咯。係咯。可能只係你未去到嗰個年紀啫。可能係成長到嗰個程度就係。因為以前就真係好直接，你諗到啲咩就打咩咯，所以真係好無聊㗎。我哋以前啲聲㗎。所以而家就變咗可以呈現自己嘅時候咧，就可以你係真實又得，你可以係 set up 嘅又得。咁可能目的都係為咗你嘅目的就係可能係令人哋覺得你點樣啦，或者令你更加容易揾到心儀嘅對象，包裝自己係嘛？其實而家交友 app 都係另一個演化嚟嘅，係嘛？交友 app 你冇玩過？其實我真係冇玩過交友 app 咧。嗱，我有玩嘅，咁佢哋其實都有少少係，因為佢都係精要咗一啲句子同埋相啊嘛。咁其實都係你一個另一種嘅 platform 俾你去包裝自己咯。係嘛？即係你啲相係點樣呈現你嘅？其實譬如你啲相全部都係又係咁嘅，咁你已經知道呢個係一個文青人啦，文青女子啦。或者你全部相咧都係好粗鄙啲嘅男仔頭啲嘅，真係好爽朗啦。但係呢個都係你哋想包裝俾一個點樣嘅人睇，即係可能我係日系文青風，但係其實可能我個人好唔日系嘅，好唔文青嘅，即係就係學你話齋，係你點樣包裝你嗰個定位出到嚟唔同咯，即係即係變翻以前 ICQ 出到嚟約出嚟，跟住唔係心目中諗嗰個人喎咁啊。不過以前咧就建基於想像嘅，因為以前係用文字啊嘛。而家咧可能已經有相，但係有執圖啦，跟住咧又好多可以俾你包裝嘅嘢啦，又錶啊，又車啊，又樓啊咁樣。所以就喺我哋呢一個演變，即係嗰個咩啊，通訊年代演變史，其實我哋最主要嗰個咩啊，中心思想係冇變嘅，主要都係要抒發同埋包裝自己。可唔可以咁講啊？可能嘅目的都係要想揾，可能個目的，可能個時代變科技，可能科技變咗好多，但係個目的都離不開係人哋點睇自己喎。係啊，係嘛？係啊，同埋都係想俾人哋點樣認識一個點樣嘅自己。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好唔好啊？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